呢排心情點啊？不如我哋一齊嚟畫幅輕鬆啲嘅禪繞畫啊！禪繞畫除咗好密密麻麻嘅之外，都可以好生動㗎。大家一齊嚟坐好咯喎！我哋只需要準備好簡單嘅工具，就係一支原子筆、一支鉛筆同埋一支棉花棒。大家見到有彩色嘅呢，都可以試下用啲彩色嘅畫筆，小朋友用嘅都得㗎。不過今日呢，我哋就用原子筆。首先呢，我哋就用鉛筆喺4隻角嗰度點一點畫個邊框先，跟住畫條邊線。咁我哋可以一路轉住張紙，順住自己隻手一路畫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用原子筆開始畫啲好似水草咁樣嘅菠蘿紋。我哋一路慢慢畫，注意自己嘅呼吸，可以慢慢咁樣畫。密得密又得，疏又得，隨你心意。畫完一行，跟住我哋又可以畫多一行。咁我頭先係凸起身，呢個位係凹嘅，咁我就喺呢度畫個凸凹落去。咁我哋向下咁樣畫啦。咁呢邊凹凹凸凸咁樣。咁我就會打算畫3層嘅，你可以隨你喜歡啦。你可以鍾意畫2層又得，3層又得，4層又得。咁我哋好似畫到佢喺個水底裏面嘅，有啲水草咁樣啦。我哋細個呢，睇電視有娛樂無窮，所以呢，我哋今次都可以畫啲魚仔落去。咁跟住我哋畫啲長啲嘅水草。首先我哋畫一點，跟住畫條水草又得，或者你可以畫咗交叉嘅，跟住畫一點落去亦得。我哋可以咁樣畫，唔交叉嘅可以自己獨立一支走上嚟嘅都得。咁啊，每個人鍾意都唔一樣，可以畫到好長又得，短短地嘅亦得，可以唔一定要同一個方向嘅又得。好啦，我哋畫啲唔同方向嘅啦。好啦，畫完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始畫啲魚仔，一點，跟住一個長少少嘅，再長少少嘅彎線。跟住就畫返短啲，再短啲，跟住2點，似唔似有條魚仔喺度游緊水呢？畫一條咁滿，加多條畀佢啦。
睇下，可以係彎嘅又得，佢鍾意嘅佢可以係直嘅游緊都得，或者條魚係向上游嘅，亦得。我哋好似而家喺個魚缸裏面，有啲好似小丑魚嘅，鍾意匿埋。我哋又可以畫條匿埋咗喺水草裏面嘅魚，睇下，咁又可以有唔同嘅方向游緊。我哋嘅魚仔可以好多唔同嘅方向，有啲可以係匿埋嘅，又有啲係游緊喺上邊嘅。好啦，畫到你覺得我個圖案已經好足夠啦，咁就我哋可以放低支原子筆，我哋幫佢哋打下陰影啦。跟住就係幫佢打啲陰影啦，喺每一層嘅波浪嗰度都加少少鉛筆。喺呢啲草嗰度咧，都可以喺呢度加少少色，跟住就用支棉花棒捽散佢，由實滴滴嘅鉛筆線，睇下，咁就會變咗啲陰影咁樣。好，然之後我哋就幫每條魚仔都打個陰影，沿住條魚仔嘅下面，幫佢哋打個陰影，等成個構圖都可以立體啲。我哋畫嘅時候可以慢慢畫，注意自己嘅呼吸、坐姿。好啦，大致上就完成啦。今次呢一幅好簡單，大家可以好快咁畫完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喺個角落頭嗰度簽個名。如果大家想有個框框，咁佢可以留個框框喺度。但係如果你唔想有條邊咁實滴滴，又可以用個棉花棒捉鬆佢，捉蒙佢。今日我哋呢幅嘅禪繞畫已經完成，你可以攞開大概一個手臂嘅位，然之後去慢慢欣賞自己嘅呢一幅作品。呢一幅作品簡單又輕鬆，小朋友都一樣可以做得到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㗎。多謝晒，拜拜。